天氣咧終於開始熱啦，又到咗食生蠔、飲白酒嘅最好時候。咁平時人食生蠔咧就最中意襯 Chablis 啦，或者係香檳嘅。咁但係今次咧，我哋準備咗3支 Riesling 嚟自唔同國家，就睇下同蠔咧究竟夾唔夾。今日風和日麗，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出發。其實應該去邊啊？我哋而家去緊觀塘啊，準備去觀塘買個蠔啦。個月份入邊有個 R 嘅就啱食㗎。咁我唔知喎，我淨係知天氣熱嘅時候就係食蠔同埋飲白酒。翻2日㗎啦喎，如果係得 R 嘅話。應該係唔會啩 April 啊嘛，下個月都唔係得啦，依家要快啲去啊真係。咁啊，都好近啦。冇錯啊，冇錯。作為觀塘咧，就不嬲都係多呢啲咁嘅咩食物蟹嘅魚生啊、蠔啊嗰啲批發，居然蠔巴係嘛？係啊嗰類嗰啲咯。咁喺店員嘅建議之下咧，我就揀咗一款金屬味比較重啲同埋 creamy 啲嘅法國生蠔，就攞嚟襯我哋今次嘅 Riesling 嘅。我哋買完蠔啦，咁而家我哋翻 office 啊。Office 見。Hello，我哋翻咗嚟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食晒佢。咁今次揀嗰3款 Riesling 咧就有 dry 啦、比較 fruity 啦，同埋微甜嘅，咁就睇下呢3個 style 同生蠔咧夾唔夾啦。其實呢一支係好襯嘅，因為佢入邊咧得3%嘅殘糖，跟住咧佢有好明顯嘅礦物 petroleum 嘅味道，同埋佢嘅果味係好清新嘅，咁可以帶到啲蠔嘅鮮味出嚟咯，個回味會變得好甘好甜。咁因為呢隻蠔係比較 creamy 啲同甜啲嘅，咁然後佢有啲金屬味啦，同呢一支即係 dry Riesling 佢本身殘糖低，咁然後佢係偏 dry 嘅時候咧，佢嗰啲petrol 啊 flinty 啲嘅感覺，咁同成個蠔個 style 好襯，咁同埋最緊要就係因為佢頭先係 dry 嘅，咁即係佢會令到嗰個蠔更加鮮甜。我自己覺得呢個即係個 pairing 係幾好嘅。Nice。呢一支嘅回味咧，反而係冇第一隻咁好嘅。其實呢支酒咧好飲，因為殘糖好明顯係高過第一隻。咁佢其實係出多啲嘅 stone fruit 啊、水蜜桃啊，好似有啲芒果乾嘅味道嘅，但係並唔係話好 pronounced 嘅 intensity。不過就冇乜 mineral 嘅味道，所以相對嚟講，好似襯呢隻蠔就未算話有第一隻咁出色咯。先嗰支美國嗰啲 dry Riesling 咧，嗰個 acidity 酸度高啲嘅，咁然後就可以襯托到呢個蠔比較 creamy 啲、甜身啲嘅感覺啦。咁同埋佢嘅 mineral 啊，同埋有啲 flinty 嘅感覺，咁所以同個蠔本身有少少金屬嘅味咧都好襯。但地分住呢支 Alsace 即係 Riesling 咧就比較 full body 啲，多啲stone fruit tropical 感覺好甜。咁反而就同啲蠔咧嗰啲味好唔係好夾咯。我自己就覺得一般般。呢手咧就好明顯同前2支比，佢嘅殘糖係高好多。你係好明顯 feel 到你嘅口入邊係有甜味、有糖嘅，有殘糖喺入邊。咁另外咧，佢都係好類似第2支，有 stone fruit、水蜜桃同埋呢一支就更加多芒果乾啊、菠蘿乾嘅味道嘅。但係佢酸度做得好好，所以係會覺得好 balance 嘅一支酒。但係襯呢隻生蠔咧，因為呢隻生蠔我覺得佢都係比較偏係 creamy 啲同埋金屬味重啲嘅，所以佢帶唔出佢個 character。如果要同第2支比嘅話咧，個配搭度係襯過第2支，但係都冇第1支咁好。3支酒嚟講，呢支酒可能個香氣係
最aromatic 最香最複雜嘅。咁但係可能同第二支都有啲相似，就係佢嗰個 fruitiness 或者可能係個甜度啦方面，我覺得比較 aggressive 咗少少嘅。食蠔都係要襯翻啲可能高酸啲，所以點解啲人話食蠔會襯翻 Chablis 或者 Champagne 咁？我覺得依支都係始終個甜度會比較高啲，所以同個襯蠔方面就同第二支都一樣，唔係太夾。所以對於我嚟講，我自己覺得就會係呢一支 Fox Cellar 嘅 Dry Riesling 係最合襯，因為佢第一酸度夠高啦，咁就唔會 cover 咗個檸檬汁帶俾佢嘅酸味嘅。咁另外就係呢一隻生蠔都係金屬味比較重啲，但係呢支酒咧就係有好明顯嘅 Victorian 同埋 mineral 嘅味道，可以帶出更加回甘嘅香氣嘅。另外就係因為呢一支酒嘅果味都係好清新，所以咧都會令到生蠔可以提升到嘅。我覺得一支白酒究竟個酸度足唔足夠係好影響到佢襯蠔究竟合唔合襯嘅。咁喺呢三支酒入邊咧，我覺得 Wine One 個酸度係做得最好，佢最足夠啦。咁同埋佢嘅 character 入邊咧都係好多 mineral 啊，好 flinty 嘅感覺。咁同翻呢隻蠔本身嘅 style 都好夾嘅。不過同一時間我都係覺得無論個蠔嘅 style 係金屬味多啲、creamy 啲，定係海水味多啲，定係肥味啲都好，我都係覺得支白酒要有足夠酸度去襯翻，所以我就會揀翻係 Wine One 呢一支酒，就我認為係今次我覺得自己最中意嘅一個選擇。今次咧，我哋揀咗3個 Riesling 襯生蠔啦。咁其實唔係每一款咧都適合生蠔。咁我哋希望咧喺你揀酒襯生蠔嘅時候咧，我哋呢條片可以俾到一啲唔同嘅建議俾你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